套房咧係85個平方，賣到43萬8。麥當勞嘅個位置咧就係嗰個天虹啦，3.6米左右嘅。呢個廳嘅話都幾大下嘅。呢邊嘅位置咧就係一中心，我哋淡水最高樓嚟嘅。所以呢度呢個採光、通風同埋風景都非常之 OK 嘅喎。Hello， 大家好啊，我係順應嘅思思啊。咁今日咧，思思嚟到咗呢度咧，係點解會嚟到呢度咧嚇？我就係想介紹一個非常之抵嘅樓盤俾大家嘅。咁我哋呢套房咧係85個平方。賣到43萬8嘅價錢喎，真係非常之抵嘅。而且咧，我哋呢個嘅交通同埋嗰個商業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接住話大家可以見到嗬，我等陣嘅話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呢個樓盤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嗬，呢套房咧真係非常之抵嘅。咁我哋依家嘅話就同大家先介紹下呢個交通嘅位置啦，好唔好啊？咁呢度咧。大家可以見到嗬，出邊呢個位置咧就係金匯大道嘅。咁金匯大道大家可以見到嗬，呢個公交車站咧就喺呢度嘅啦。大家平時坐公交車嘅話，亦都非常之方便嘅。咁而且嘅話，呢個公交車嘅話有個深匯1號線同埋2號線，都可以去到我哋嘅深圳嘅14號線嘅沙田站喎。而且嘅話，距離嘅話亦都係非常之近嘅。咁大家可以知道啦，我哋沙田站嘅話，去到我哋深圳嘅嗰個福田口岸嘅話咧，大概嘅話係1個小時左右嘅啫。再過嚟呢度嘅話，大概係1個多小時嘅。咁距離嘅話都係非常近嘅喎。仲有一個公交車嘅話，去到168嘅，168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惠陽站。呢個嘅係高鐵嚟嘅。高鐵嘅話咧，依家開通咗惠陽站嘅話，開通咗去香港九龍嘅。咁平時嘅話過嚟嘅話，都係大概50幾分鐘就得嘅啦。思思嘅手嘅呢個方向咧，就係我哋區政府嘅位置啦。咁區政府嘅隔離咧就係圖書館，同埋呢邊嘅話有個大劇院嘅。咁我哋區政府嘅呢邊。呢邊對面嘅話咧，就有一個16萬平方嘅一個公園嚟嘅市政公園。咁呢個公園嘅話真係非常之大嘅喎。平時嘅話，我哋呢市中心呢個位置嘅所有人咧，都會行到呢度嚟散步啦、跳舞啊，或者係運動啊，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再嚟睇下呢度最近嘅一個天虹超市啦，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呢個咧就係一個天虹商場啦。咁商場嘅下邊嘅話有麥當勞啦，大家可以見到麥當勞同埋啲行街賣啲衫或者係嗰啲食飯嘅地方咧，都係入邊都係有噶咯。咁再過嚟睇下啦，呢邊嘅商業嘅話都係非常之多嘅。咁再嚟睇下我哋最中意去食嘅一個順心酒樓酒家呢度咧，呢度點心咧真係非常之好食嘅。平時嘅話，大家可以行過去睇下，好嘛？咁我哋呢個順心酒家嘅話，呢個點心嘅話真係非常之好食嘅喎。思思嘅話都係經常嚟呢度食嘅。咁而且嘅話價錢嘅都係非常之抵嘅。即係一個餸嘅話都係非常之大份嘅喎。可以見到環境嘅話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我哋呢條路行過去咧，就係一個三和醫院啦。咁呢條路行過去就係三和醫院。咁去嗰邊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等陣嘅話，思思嘅話就帶你去呢套屋嘅呢個樓上去睇下啦，好嘛？咁等陣見。Hello， 思思啊，咁思思依家咧嚟到咗呢套屋嘅內籠呢度啦。咁我首先嚟睇下我哋呢個陽台嘅出邊嘅一個商業，好嘛？啱先嘅話，我哋已經講到咗下邊嘅話，天虹就係天虹嘅啦。咁我哋依家思思嘅同大家指下我哋嗰邊啦，嗰邊嘅一個位置咧，大概係200米度上邊。200米度上邊嘅話就係一個區政府嘅。咁區政府嘅話咧，隔離就係就係我哋嘅圖書館。圖書館隔離咧就係一個大劇院嚟嘅。呢個嘅位置嘅話真係非常之方便嘅。而且咧我哋圖書館同埋區政府對面嘅話有
16萬嘅一個平方嘅一個射箭公園嚟嘅。咁平時嘅話，好多人咧都會去嗰度跳下舞啊，或者係行下啊，都晚上嘅話散步啊，都係好多人嘅。咁我哋整個淡水呢度嘅人咧即係老城區呢度嘅人咧，真係基本上好多嘅話都會嚟呢度散步嘅。咁我哋再嚟睇下樓下嗰度麥當勞嘅位置咧，呢個位置獅子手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見到麥當勞嘅一個位置咧，就係嗰個天河啦，樓上嘅話就係天河。咁大家見到天河嘅話都係一個商場嚟嘅嘛，超市一啲超市等等嘅都係嗰邊可以買到嘅，同埋啲購物啦、飲食啦都係冇問題嘅喎。同埋上邊嘅話嗰度大家見到啦，呢純心酒樓呢度咧，佢樓下咧就可以飲酒茶之類嘅。飲酒茶咁樣嘅，而且咧，呢個順心酒樓嘅呢個酒茶咧，嗰啲點心真係好好食嘅。思思嘅話咧，平時都經常嚟呢度食嘅喎，樓下嗰度就係嘅啦。咁我哋再嚟睇下呢邊咯，呢邊嘅話大家見到啦，有一個三甲嘅一個三和醫院嚟嘅，平時嘅話去嗰度都方便嘅。再嚟睇下我哋鏡頭啦，睇到佢啦，嗰度嘅話就係一個半島公園嘅，呢個公園嘅話都係好大嘅。平時嘅話我經常都會過去嗰度玩嘅，而且嘅半島公園嘅隔離咧就係一個體育館嚟嘅體育館。咁平時嘅話喺呢度打下即係點講去嗰度玩啊，或者係運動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再嚟鏡頭轉到呢度啦，我哋睇下呢套屋係點樣㗎，好嘛？咁依家咧呢套屋嘅話，呢個廳嘅話其實都有咁大嘅。大家都知道呢套屋嘅話係85個平方，3房2廳。咁我哋大家可以見到啦，呢套屋嘅話，呢個距離嘅話大概都係有3.6米左右嘅。呢個廳嘅話都幾大下嘅，同埋呢度坐喺度嘅話，咁距離嘅話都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哋再嚟睇下呢個飯廳嘅位置。咁呢個飯廳嘅位置咧，大家可以見到，以前屋主咧佢就係買咗一個4人位嘅呢個啦。咁如果係你唔中意嘅，可以放個圓台都冇問題嘅，坐個7-8個人啊，或者10個人，基本上呢度都有咁闊噶嘛。我可以見到呢個位置都係餐台嘅位置。咁我哋再嚟睇下呢個廚房啦，好嘛？呢邊咧就係入門嘅位置，咁呢邊嘅話咧，入門位置咧一入嚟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啦。咁廚房嘅話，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嘅話咧就可以煲飯嘅。咁呢度嘅話排插嗰啲都喺度嘅喎。咁我哋平時嘅話喺呢度煮飯係咪先？咁其他嘅話呢度可以放2個電飯煲，一個電飯煲可以煲湯啦，或者係煲飯啦，咁樣都係冇問題嘅。咁再過嚟嘅話，呢度咧就係一個洗手盆嘅位置啦。洗手盆嘅話咧就都係冇問題嘅，都係有咁大嘅喎。咁呢度嘅話咧就有2個灶體啦。咁下邊嘅啲櫃都係打好咗嘅。依家呢套屋咧係因為有啲年代啊嘛，咁大概10年到啦。10年到嘅話，所以呢啲嘢咧可能會有啲舊啲，但係嘅話後期嘅話我哋執佢都 OK 嘅啦。咁上邊嘅話油煙機同埋呢啲嘅話都係冇問題嘅。呢度嘅話佢呢度之前個係個細陽台嚟嘅，咁屋主咧就將佢打咗出去，咁封咗窗嘅。呢度都係封咗窗嘅。咁洗衣機放貨雜物都係冇問題嘅。跟住嘅話我哋去睇下我哋嘅房間，好嘛？咁我哋呢套屋嘅話係有3房嘅。咁首先你睇下呢個次臥咁呢度嘅話可以做一個父母房或者係細蚊仔房間都係冇問題嘅喎。咁呢度嘅話放個1.5米嘅，同房呢個牆嘅話係完全冇問題嘅。1.5米，呢度嘅話我見到佢都係1.5米到1.8米度呢個張床。咁同埋嘅話呢度嘅話到時候我哋自己可以打一個到頂嘅衣櫃。都係冇問題嘅，都係有咁大嘅，呢度到呢度門口。咁採光通風都係冇問題嘅，見到啦
咁我哋再嚟睇下呢個對面呢個洗手間嘅位置啦。咁洗手間嘅話，大家可以見到佢呢個洗手間嘅話，首先入邊嘅話，佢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即係沖涼嘅位置啦。咁大家見到呢度都有咁大嘅，同埋出嚟嘅話咧，佢就係一個呢個馬桶同埋洗手盆都係有咗嘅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再嚟睇下呢個次臥嘅位置啦。呢個嘅話可以做一個細蚊仔嘅房間都冇問題嘅。而且咧呢個房間咧係有咁大嘅喎。你睇下呢度放咗1.5米嘅床，1.5米嘅床。然後嘅話咧，佢呢度咧仲放咗一張台。呢度嘅話仲有一個櫃嘅。咁如果係你後期嘅話咧，可以對面呢度咧可以打一排櫃或者係呢邊再打一個到頂嘅衣櫃都係冇問題嘅。而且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呢度嘅話咧，呢間房咧到時候你可以留住佢將呢個即係有個陽台嘛，褪下風都係 OK 嘅。但係如果你覺得呢個房間細咗啲嘅喎，咁你就可以將呢度封咗窗佢，將呢度牆咧可以搭咗佢嘅。呢度牆可以搭咗佢，然後嘅話封窗嘅話，其實呢個房咧更加大，更加 OK 嘅喎。大家可以見到啦，呢度商業嘅話，同埋都可以見到好遠嘅。睇到呢度行過去，呢邊嘅位置咧就係一中心，我哋淡水最高樓嚟嘅。所以呢度呢個採光通風同埋風景都非常之 OK 嘅喎。咁我哋再嚟睇下下邊嘅一個主臥啦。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呢個主人房咧就係真係非常之大啦。咁你哋睇下呢度嘅話，佢暫時嘅話係放咗大概1.8米、1.5米左右嘅床。但係嘅話，其實呢張床咧完全係呢個房間咧完全放1.8米或者2米嘅床都係冇問題嘅。佢嘅櫃咧都係因為屋主咧佢就係出租房啊嘛，咁佢即係買嘅呢啲衣櫃咧都係即係成米嘅。但係咧你後期嘅話可以定制衣櫃個度都係可以到頂嘅，同埋做到呢度嚟都係冇問題嘅。呢個咁嘅衣櫃嘅話就非常之大嘅啦。同埋嘅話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呢度嘅話係採光吹風都係 OK 噶。呢度嘅話平時嘅話咁呢度嘅話你可以放個梳妝台咁都係冇問題嘅喎。咁呢套屋咧燕子嘅話同你即係總結下呢套房啦，好嘛？咁我哋呢套房咧，佢成個呢套房嘅嗰個平方嘅話係85.5嘅平方嘅。咁佢嘅係3房2廳1衛呢套房。咁佢嘅總價嘅話咧係先43.8萬嘅，非常之大。咁你都知道嘅啦，以前嘅話呢個屋主咧買翻嚟嘅話都有咁耐嘅啦。咁依家嘅話呢個價錢真係非常之大嘅。如果係你仲有其他信息想知即係問私事嘅話咧，可以打電話或者 WhatsApp 我嘅，同埋或者係你想親自過嚟呢度體驗下呢套屋嘅話咧，我都可以去到各個口岸嘅地鐵口啦，或者係深圳嘅各個口岸私事嘅話可以揸車去1對1嘅去接你過嚟呢度睇下嘅。咁今期嘅話就睇到呢度啦，下期見，拜拜。